我係雅斯蒂娜，而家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大圍嘅新樓盤，叫做 Uni Residence。而家同你睇呢個一房單位，293尺，27平方米，410萬到起，非常之交通方便嘅。咁而家入嚟睇到佢呢係用電子鎖嘅，係用歐洲嘅名牌嘅雪櫃啦，同埋有西門子嘅焗爐。歐洲名牌嘅大眼雞嘅洗衣機即係一應俱全嚇。咁我哋嚟睇下佢個洗手間浴室呢，係設計得好靚仔。客廳可以擺到 sofa 同埋電視啦，呢邊呢就擺餐台。咁佢有呢個都唔細嘅露台喎。賣點呢就係交通方便嚇，行去顯徑站呢就9分鐘，行去大圍站呢就11分鐘，即係有雙鐵嘅優勢。咁我哋呢就可以附近呢好多大學啦，同埋校網係88。如果佢個中學呢就係沙田校網。咁你話啦，你個細路住喺呢度，或者你收租，人哋嘅細路住喺呢度，係咪非常方便呢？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請俾個 like 我啊！